大家好，我係 Mr. Emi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解咧就係 HKDSE 2012 Mathematics Core Paper 2 Session B Question 44。咁啊，請留意以下信息啦。如果你係唔識得我做呢個 video 嘅數學理念，同埋我點樣去幫你學數學解難同埋應付公開試嘅話咧，麻煩你 pause 咗呢個 video，睇清楚，然之後先再落嚟去用呢個 video 啦。好啦，第44條啊。咁我估就好得意嘅，就俾9個 number 你，唔係 sorry，俾6個 number 你。咁樣咧就其中3個係9啦，有3個唔係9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喺揀第3次啊，揀到第3次先中9。咁個概率點計咧？個 probability 係咩嚟嘅咧？咁啊先睇翻 probability 嘅 definition 啦。咁就話 total events 裏邊啦，所有嘅事件裏邊啦，有幾多個係 favourables 咧？咁呢樣嘢咧足以構成一個分數嘅，咁概率咧就係講呢個分數啦。咁啊睇翻個 favourable events 啦，咁佢就會係第一關，如果唔係9嘅話咧，我哋有3個選擇啦。第二關咧就得翻2個選擇，因為抽走咗一個啦嘛。而第3關咧就會係有3個選擇，因為第3關我哋可以揀翻9嘅。咁樣 total events 咧就6個，就掹走一個，再掹走一個就6、5、4嘅，因為佢講明嘅題目話 without replacement 嘅，就唔準擺翻落去嘅數字。咁嗰個計算咧最簡單嘅諗法咧就係夾埋其實有幾多個 favourable events 咧？夾埋咧就係3乘以2啦，就係6啦，6再乘以3即係18個可能性嘅。而嗰個total events 嘅 number 係幾多咧？就係6乘5乘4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用最簡單 definition 去處理嘅，咁就會計到3 over 20嘅。咁亦都有同學仔會 argue 啦，可唔可以用3個分數相乘咧？得嘅。咁嗰個古仔係點樣講咧？就係3件事同時間發生啊。第一件事咧就6個裏邊抽3個 log 9，第二個事件咧就係5個裏邊抽2個 log 9，而第3個咧就係得翻4個結果裏邊咧就係抽3個 9其中一個。得唔得？咁由於3件事同時發生咧，我哋係用乘去處理嘅，概率上高。OK， 好，咁啊，講到嚟呢度咧，亦都係講完噶啦。咁啊，如果有咩問題嘅話，請你 send email 俾我啦。再見，拜拜。